Hello，又係我。隔咗幾日我就冇上視頻啦，冇出鏡啦。比較忙啦。同埋呢，諗緊有啲咩講好呢？之前呢，有個網友啦就講佢話喂其實都好想融入個美國即係白人嘅圈子啦。其實點講呢？我覺得融入呢個圈子唔難，但係有一樣嘢呢，就係我哋要撇開即係中國人嘅嗰種，即係點講呢？難聽啲講呢，係嗰種奸狡。好聽啲講呢，就換個方式講呢，就係我哋必須要誠實嚇。當然啦，我唔係話個個人都一見到人就講大話，咁唔係咩意思。但係呢，我覺得係好多或者係普遍啦，唔能夠係100%啦，又係好普遍嘅我哋嘅中國人啊，咁即係思想呢，就係因為咗個面子問題，為咗個場合比較圓場、比較圓滑嘅問題呢。咁所以每一次去講嘢啊，或者待人接物啊，咁都好中意兜圈啦。唔夠直接啦，第一個。第二個呢，喺兜圈嘅情況呢，嗰個情況底下呢，中意帶人去遊花園。咁因為你一帶人遊花園呢，有好多嘢就變咗係即係同個事實或者有少少距離啦。我記得我之前有個視頻呢，就曾經提過，我話喂我其實我媽媽呢，佢好老實嘅其實，但唔知點解呢，佢就好中意呢，就每一件事就算係話俾人聽一個事實，佢都中意畫少少蛇添少少足㗎。咁我覺得係冇乜必要咯，係嘛？喂，咁你譬如話啦，譬如一件事就係喂我今日病啊，請假我唔舒服咁樣，咁你病咪病咯。咁你明明係感冒好辛苦頭暈暈咁，覺得喂唔去返工，咁係一件好正常嘅事。咁但係好得意一樣嘢呢，就係我阿媽嘅思想啊，即係我又唔能夠話所有人嘅，但係好多人嘅思想就係喂唔係喎，我要請假喎，咪啦，講得嚴重啲啦，即係死緊半決咁就差唔多。即係我會覺得喂大佬啊，人之常情，你暈就已經係好辛苦嘅事啦，或者你冇力啊，或者個鼻哥好似開水喉咁係咁流係咁流，即係已經係夠辛苦啦。你唔需要再加多兩程肉緊，即係講到哇我要去急救啊、吸氧啊咁，即係唔需要咯。咁但係我媽媽好得意呢，就係硬係就喂冇啊，我今日好似即係有啲感冒，頭重重唔返工啊。冇啊！我等間我又要話俾我老細聽呢，就係我又發燒發到40度啦。跟住呢，早上又嘔兩暈啦。咁你使乜講咁誇張啫嘛？係咁咪係咁啊！喂，到時你如果下次返工嘅時候話俾個老細聽，係啊嗰日呢，我就早上嘔咗4暈。喂大佬，但係你聽嗰個就話唔係喎，你嗰日話俾我哋嘔兩暈。即係我覺得中國人就係要排除呢種畫蛇添足、加鹽加醋，即係一傳十十傳百，即係覺得就嗰種第一個人話你嗰個阿師奶病咗咁，跟住第二個人就話哇佢病得好嚴重，第三個就唔係啊佢入咗院啦，跟住第四個可能就已經話佢死咗咯佢，第五個就已經冇啊今年去拜山啦，你唔知咩咁。即係中國人係嗰種咁嘅傳播方式，但係美國人唔興㗎，即係有就有嘅。我都話啦，唔係話100%肯定話中國人就一定會畫蛇添足，或者肯定就係話嗰啲白人圈子呢，就肯定老實到即係我哋中國人講啲擔屎唔偷食啊嗰啲，我覺得唔會啦。咁講真嗰句啊，我唔知呢句話係邊個發明嘅。有邊個人會擔屎會偷食㗎？邊個會食屎啊？即係好得意咯！即係我覺得呢樣嘢，中國人所講嘅嘢，絕對係唔係咁合邏輯嘅嚇。即係擔屎唔偷食啊，易過食生菜啊咁。
哇好多嘢都易過食生菜㗎啦，點解係要攞條生菜出嚟做比喻咧？係嘛？喂，易過食粥啊，易過食西北風咁都得㗎係嘛？即係好得意呢樣嘢。OK，咁啊講翻個白人圈子先啦。咁啊第一個你就老實呢樣嘢咧，就可以好得到佢哋嘅信任。其實人好簡單，你誠實，自然人就信你。信你嘅話，人哋就會放心同你做朋友。同埋咧，鬼佬啦嚇，唔好話淨係白人啦。如果係即係佢已經係完全融入咗呢個美國社會，或者係喺呢個美國呢個地方土生土長嘅，無論佢係五顏六色嘅又好，純白色又好，純黑色又好，我覺得佢哋咧會中意一樣嘢咧，就係最主要直接，唔需要講。唔好意思，有車經過好嘈。唔需要講即係講點講咧？天花龍鳳佢哋反而其實唔中意咯。你老實啦，咁同埋咧做人唔好咁假咯。喂，你個面花咗喎，咁你要講俾人聽咯。咁但係你唔需要揞住半邊嘴笑，跟住唔講俾人聽。有人喺出邊出醜，人哋唔會多謝你，反而仲會覺得你個人好衰咯。即係你都唔講俾我聽，唔夠朋友嘅咁。咁啊呢樣啦，咁第二樣咧就係你一定要習慣一樣嘢咧，就係美國人真係唔翳嘅。我之前講過，譬如話你好中意一樣嘢，係啊，我講一樣嘢就係講女士正追女仔嗰一輯咧，即係千祈唔好話大食扎斯文嗰隻，明明想要但係又覺得唔好意思嘅咁你唔好意思你就冇噶啦。你係要好意思人哋問你中唔中意呢樣嘢啊？我俾你啊咁，唔好嘅。不過我又真係好中意喎，好啊咁，即係你可以咁樣轉個圈咯。但係就咁當然啦，又唔好話咁直接。突然間人哋話要唔要啊咁，好啊咁人哋又或者會覺得你好突然嘅咁。但係我覺得美國人係接受得到㗎。如果你係人哋問你喂中唔中意呢條金鏈啊？我送咗俾你啊咁你咪話好啊。多謝喎，係咪真㗎？咁你可以問佢咯。咁但係就千祈唔好話唔好嘅，咁貴重，我收唔落嘅咁人哋就算㗎啦。咁咪由佢㗎啦咁。因為其實我本人計咧就撞過幾次板㗎啦，即係我可以話俾你聽咧，就係我就試過 N 次㗎啦。即係類似我奶奶啦因為佢哋都係嗰啲老美國啦咁以前計，你係咪中意啊？中意我送俾你啊咁以為自己好客氣啦，就話唔好啦，咁貴咁真係冇咗㗎咯。你後悔莫及㗎啦呢樣嘢，所以即係學精計咧，就係想要就講，唔想要都講，但係一定要直接咁啦嗱，因為時間嘅問題咧，今次呢個視頻我就要短少少啦，因為我而家咧就喺個學校嘅停車場裏邊等住接小朋友啦。咁就下次啦，下次我再繼續話俾你聽，究竟同啲美國嘅本地土生土長嘅人應該注意啲乜嘢啦？點樣容易去融入呢個美國社會啦？因為其實我都幾朋友遍天下嘅五顏六色嘅朋友都有。咁我又覺得佢哋唔覺得我係好中國人嘅中國人咯。咁當然啦，個樣一睇就知啦。咁但係即係同佢哋接觸嘅話咧，佢哋冇乜會話你做乜咁鬼中國人㗎咁冇咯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繼續留意啦噃，拜拜。